啊。OK， 繼續啦，可以。呢個速位好打呢個場。就打面前，繼續爬。有冇繼續行？有咩打面前嗰兩隻。OK。功夫個位，皇冠左上，長。骷髏標。OK。係啊，要過埋怪。喺度。要繼續行，唔得，要繼續行啊！就打你前面，而家我哋前面組織唔到錢。係啊。冇事，走晒啲人，推走晒我得你打。佢哋俾人打，屎忽。我打先走。吸。唔得要退啦，佢哋高㗎，因為唔得嘅話要退。繼續夾屎忽。起動。我呢度，好查。我避開長弓。要過啊！我幫你哋頂住啊！我有手。reset 啦，full reset。係啊，full reset。UKK，你試下望翻隊伍入少少啦。如果佢即係人哋扣得犀利咧，你試下停人哋嘅 stopper，即係長佢。係，如果扣得犀利，你要睇情況。如果唔係要做防守，如果進攻就係停人哋嘅 stopper。
我上網睇。唔係，我哋呢個位好差㗎，佢一入嚟我哋死晒，我哋要引佢入嚟。係啊。你見過牆角嗰度好靚。喂，冇，靚爭 ，OK 啊。你退咗啦。佢哋都殘嘅，佢自然發嚟嘅，係咪？佢咩咗？佢咩入？佢退咗，佢退咗。我覺得頭先其實唔係好危險嘅，我哋可以捱住嘅。係啊。不過你 test 條線都唔好嘅，見唔到啊。OK。我唔敢打邊手啊，我都係等得幾定嘅。可以嘅，你咪我推佢翻嚟嘅。係咯。上邊啊，上角。OK。打咗少少。係。呢個翻去食奶啊！飛頭，靚啊！加少少。我推佢翻嚟啊！我推嗰條翻嚟。我仲有技。睇住，冇事，要反打，冇事啊！反打，有冇？追死嗰隻。係。哇！我柒，翻嚟 ，OK。冇事。再 cap。
少起動啊，少少起動。起動，落翻落埋牆，作翻埋牆，再向牆。對面起動，冇事，防咗，有事，見到。唔緊要，繼續打，仲有㗎。過速啊，仲有㗎，過速啊。靚仔。高佢哋嘅速。哎呀，照顧。哇！